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Hello， 小女姐你好啊！你好啊，威哥，我哋又見面啦。咁我哋今日又同大家講啲咩好呢？喂，今日咧，我想同大家探討個人人都覺得非常之重要，亦都好有興趣一個問題。咁係啲咩啊？究竟金錢喺人生上邊係咪好重要嘅咧？你嘅聽眾們啦嚇，大家聽眾們梗係話梗係重要啦。咪首先我哋問一問聽眾們先，覺得重要嘅喺樓下你打重要，起碼俾我哋就當一個留言，係啊，當係一個即係我哋做一啲叫咩統計嘅。其實都唔使統計嘅啦，100% 裏邊咧，100人裏邊咧，有101% 都係會重要。啊，可能有啲人話唔重要嘅喎。咁嗰個一定係好有錢啊，超有錢啊！Elon Musk 嘅話，錢對於我嚟講浮雲，好似好似超人咁。金錢對於我嚟講係浮雲嚟嘅啫。咁如果你去到呢個境界咧，OK，咁金錢係唔重要嘅。OK，咁啊，即係你覺得金錢好重要啦。咁梗係重要啦，好基本嘢嚟嘅。咁其實我覺得好重要。咁我想問啦，你覺得金錢對你嚟講有咩重要啊？你自己啫。嗱，應該咁講，金錢咧就唔係全部萬能，但係冇咗金錢咧就萬萬不能啦。起碼基本生活衣食住行同個安全感都冇晒，基本生活冇晒。咁大家一定好同意嘅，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咪先？即係話好多人都覺得冇錢就冇生活啦，係咪咁嘅意思咧？冇錢唔係一定冇生活，睇你點生活咯。哦，原來係睇你點生活。不過我覺得金錢咧係有分兩樣嘢。第一，金錢都有分兩樣嘢，係重要啊，定係最重要？即係有分重要同埋最重要。其實你唔覺得金錢係一個錢啦？其實係一種我哋叫做工具啦，係愛嚟換一啲嘢嘅咩？哦，咁呢個肯定啦。我哋去翻最原始嘅時候嘅即係發明錢呢樣嘢，就係要換嘢，換啲你需要嘅嘢，就唔係好似以前咁以物換物噶嘛，係嘛？你可以咁講啦。咁其實點解會分開重要同埋最重要咧？其實我哋不如一陣間同大家拆解一下究竟點解咯。我又覺得咧，其實金錢重要嘅定義咧，就係因為佢可以換一啲嘢。咁呢個肯定啦，最基本啦。係咪可能衣食住行啊，或者啲生活啊、興趣啊、旅行啊、儲下錢啊、安全感啊。係啊，咁呢樣嘢都係一個好重要一樣嘢。但係咪最重要咧？咁如果譬如你好有錢啦，但係你冇朋友嘅，咁即係點咧？咁又唔得喎。係嘛？呢個咁講，我哋可以分析下啦，大家聽咗去分析下。冇錢嘅時候咧，工作就冇得揀啦，被逼一定要做啦。就算嗰份工你幾唔中意，冇辦法你一定要做，你唔做就冇出嚟，你乜嘢都唔使講啊。基本生活都冇埋啦嚇。好啦，有錢，咁啊梗係可以揀你自己中意嘅工作啦，中意做就得，唔中意做啊唔得，係咪？咁你即係話其實錢係愛嚟選擇㗎啦，即係有錢我有權揀咯，我冇錢就冇得揀。呢個絕對啦。咁其實揀唔揀同埋揀得啱唔啱，甚至乎係咪啱你咧？我覺得都係唔係一個人一樣咯。嗱，金錢嘅重要性咧就係話，頭先我哋上述都講咗咧，即係冇錢就咩都唔使講啦，基本生活都維持唔到啦。咁有錢嘅時候，咁啊梗係可以揀我自己想要嘅嘢啦，中意買我自己想買嘅嘢啦。咁即係話咧，簡單啲嘅結論咧就話，金錢咧係一個基本嘅工具嚟嘅，呢個唔使講噶啦。我諗讀經濟學嘅人朋友都絕對好明白噶啦。咁樣冇佢嘅時候咧，生活就相當困難啦。咁你基本上都要 support 住自己基本嘅生活，先至再講人生啦，係咪咁講啊？咁即係話其實有佢就好過冇啦。哇，咁梗係啦，小妮姐，你有冇啲啊？我可以慷慨咁嘛？其實我就唔多咯，亦都唔係好夠咯。咁如果大家可以課金下咁啊，梗係最好啦。但係我哋真係其實都係嗰句啦，錢係咪最重要咧？咁其實錢咧，我始終都覺得係一件基本嘅工具，冇咧又唔得嘅，太多亦都唔係好事。有冇發覺好多人有錢嗰啲咧就好擔心，擔心啲人行埋去度揾佢啲錢啦，或者擔心俾人綁架啦，或者甚至乎有啲人有錢都非常之唔開心啦咁樣。其實你有冇試過好多錢而唔開心啊？你講我啊？係啊，即係我未到呢個 level 咯，暫時未 feel 到。
我暫時未 feel 到呢個 level，就好有錢嘅時候，我感覺到唔開心。咁又係喎，我都未感覺到，但係點解會問到呢個咁嘅問題嘅咧？問你，即係我覺得你會有呢個情況咯，即係你可能將來會有好多錢嘅。我都好希望係，絕對係啊！但係都好開心，但係好開心。當然啦，身體健康啲做最嗱。應該咁講，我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咧，你都有啦，係有啲朋友係好有錢㗎啦，真係即係好多層樓啦，又唔受錢啦，中意去邊就去邊，即係已經係去到一個 level，就係我朝頭早起身啊，我今日想去日本食個 lunch 食個 dinner，跟住翻嚟有啊，試過啦，真係有人咁樣啊，但係嗰啲朋友我 feel 到佢咧，或者同佢有陣時傾過偈咧，佢唔係太開心。嗱。咁我想問啦，我不如問下你問題啊，睇你覺得會點睇法啦。嗱，第一咧，點解金錢係最重要咧？我覺得如果你有好多錢，但係唔開心，又冇健康，咁你覺得好唔好咧？咁啊，梗係唔好啦。健康嗱，人生裏邊咧冇嘢好多過健康，因為你冇健康，就算我俾10億你、100億你都冇用，嗰啲錢都係落咗去唔知咩人度嘅，最後都係咪？因為你唔知走咗啦已經，咁所以健康係一定係行頭嘅。即係其實有好多錢，又要有健康，又要開心啦。咁梗係啦。咁我又想再問下你啦。好啦，咁呢3樣嘢唔知夠唔夠啦？即係錢啦、健康同開心。咁如果有錢，但係你冇朋友，又冇家人支持你，你覺得值唔值得咧？咁啊，梗係唔值得啦。嗱，應該咁講，睇下你點諗嘅啫。即係但係如果嗱，坦白講。我擁有咗世界好多嘢，我可以買到我想要買嘅嘢，係咪？生活到我最高級嘅 level，但係身邊冇朋友同我分享咧，其實我諗我真係我都未必會開心。即係我有個法拉利，我都好想載我最中意嘅女人喺我隔離周圍去啊，但係收尾原來冇喎，揸架車出嚟有咩意義咧？我哋扮型咯，係咪扮型啊？即係。要有個平衡嘅，某程度上都真係。咁所以其實錢係咪真係人生最重要嘅部分咧？我始終覺得可圈可點嘅，即係話，即係如果你錢同健康你揀嘅，你會揀咩啊？咁一定係健康行頭先啦。但係有健康就冇錢噶咯喎。如果兩者一定要你揀嘅話，好難揀嘅喎，你咁樣樣。咁所以咧，即係都係嗰句啦。係健康係最重要嘅。健康最重要。係啦，係啦。但係你話。用錢買唔買到健康咩？可能有機會嘅。不如而家醫學好昌明啦。咁你有錢都有得醫啦，冇錢就冇得醫啦。咁呢個好正常嘅一樣嘢嚟嘅。係啊。咁另外就係究竟錢同健康係能唔能夠掛鈎咧？我始終都覺得基本自己要健康先，再加埋有啲錢啦，咁就好啲咯。個 supporting 會勁啲咯，安全感會大啲咯。安全感啊 support 或者你可以買到最勁嘅醫療嘅服務，係即係同你吊命好咩都好，你有錢就好多嘅。即係我哋香港有個好犀利嘅咧，就係咧有幾個護士去睇住佢啊，跟住又可以即係總之就係捱咗10年啦，都唔知幾多年啦。咁總之就係有錢就可以有得。如果冇錢都應該走咗好耐啦。咁但係健康都係重要嘅。咁好啦，有第二個問題啦。咁你又有錢㗎，你好有錢啦。嗱，你唔好覺得自己冇錢先，而家你好有錢嘅。咁咧，但係冇朋友喎，又冇屋企人。咁你覺得錢可唔可以買到啲朋友或者屋企人？絕對買唔到啦。點解咧？你應該咁講。如果當你好有錢嘅時候咧，你會可能會好多朋友嘅。你啲朋友會自然會飛埋嚟嘅。但係其實嗰啲朋友究竟係真心啊，係同你共患難啦，定係走嘅朋友咧？你會 feel 到㗎。即係好似近排咪好多網騙嘅，其實就有好多人有好多錢，但係就好寂寞。係。咁所以咧，佢先會俾人呃到嘅啫。即係嗱，唔好講朋友啊，就講女朋友先啦，或者你個伴侶咧。當你好有錢嘅時候咧，即係衰啲講句，你咩伴侶都可以揾到。即係啲人就真係會飛埋嚟，但係呢個好現實㗎。你男性嘅角度係咯。係。係嘛？男性嘅角度就覺得我有錢，有邊個女仔唔中意我啊？啱，但係都係講一句啦，即係同朋友個定義一樣。你嗰個女仔係中意你啲錢啦，定係中意你個人咧？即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值得思考嘅一個。咁都係講真心講，你有錢係基本嘅需要，亦都係基礎嚟嘅。其實金錢咧係愛嚟換一啲嘢嘅。所以咧，我曾經識過一個都真係頗為有錢嘅人。
佢識個女朋友咧，佢當時識個女朋友咧，佢真係話俾自己聽，佢又冇乜錢，即係佢做到自己係冇乜錢去識呢個女仔，因為佢就係因為身邊識親嗰啲女仔都係知道佢有錢先飛埋嚟。咁但係因為佢就唔中意呢啲，跟住佢就做到自己真係一個普通人，咁而去識呢個女仔，而呢個女仔過咗一段時間先知道原來佢係有錢。咁但係當然啦，喺呢個過程裏邊，佢已經同佢溝通咗之後，可以係共患難嘅，咁咪大家一拍即合啊嘛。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即係我真係見過一個咁嘅 case 啊。咁所以其實有時我哋錢究竟係重唔重要，都係真係睇時間，睇下咩人，同埋睇下咩場地咯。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咧，我又覺得一樣嘢，頭先你講到錢好重要啦。其實有啲人為咗揾錢咧，都會犧牲咗啲嘢。即係犧牲健康。係啦，有啲人好似你咁啦，成日都唔瞓覺嘅，咁你揾到錢都冇用啦，係嘛？工作忙啊嘛，呢樣嘢係我諗係我哋香港人嘅特質啦。咁同埋有啲人咧，除咗健康之外咧，為咗揾錢咧，佢更加忽略屋企人啦，即係搞到啲關係上又唔好啦。明嘅，呢樣嘢係嘅，即係呢樣嘢某程度上，你即係我都學習緊。即係有陣時身不由己啊，有陣時即係啲工作可能做到三更半夜咁樣，跟住翻到屋企，屋企人都瞓晒覺，跟住第二朝早跟住你又翻工，咁咪變咗個情況就係咧，可能你一個禮拜先見得佢4-5次。一個禮拜4-5次好多㗎啦。4-5次講緊係講得即係傾。如果你能夠一個禮拜見到親人4-5次，其實喺現今社會，如果為揾錢嘅人嚟講，你算多㗎啦，算平衡得好好㗎啦。咁真係多謝你。係啊，因為點解咧？其實有啲人揾錢揾到咧係唔翻屋企啦，或者成日去外國去揾錢啦，同屋企人嘅時間係好少啦。其實好多人為咗錢咧係已經失去咗好多嘢，例如頭先講失去健康，又失去親人，咁其實值唔值得咧？真係。我有啲朋友直頭因為成日出 trip 啊，佢份工，佢一個月咧可能咧喺香港嘅時間可能得1個禮拜，跟住就其餘嗰3個禮拜咧都喺外地。咁但係有樣嘢即係。你叫好又得，唔好又得。而家個通訊設備就好彩，一個視像就已經叫做簡單啲就好啲咯。其實我覺得唔同㗎。都係，真係唔同。咁當然啦，尤其是有小朋友啲更加係。係啊，即係你見到小朋友，你攬下佢，同你視像爭幾遠啊？爭遠，知嘅。即係其實真係話錢係重要，不過唔係你生活或者生命裏面最重要。真係要平衡咯，明嘅。即係有啲人，我哋香港人為咗揾食啊嚇，即係身不由己。但係咧。希望大家可以能夠靜一靜諗一諗，即係盡量去平衡翻一啲嘢咯。即係唔好話為咗賺錢而損失晒所有嘢咯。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呢個當然啦，到頭來就話到你真係揾到你賺到嘅時候，可能翻轉頭嘅時候一望，原來我就失去咗一啲小朋友嗰個成長階段。因為我身邊有啲朋友就係頭先嘅 case，就係話成日都走去出 trip，成日都忽略咗屋企。啱啱出世嗰個 BB， 跟住咧個 BB 佢翻到嚟啦，已經個叫做上，即係唔好叫上岸咧，即係揾到啲啦，有啲成就啦。原來個小朋友都6-7歲啦，咁即係話佢呢5-6年裏邊咧，其實喺外邊嗰度係打滾。咁呢樣嘢翻到嚟個小朋友個感情真係冇咁好。其實都係講選擇嘅問題。係啦，即係話其實人生係充滿選擇權嘅。你點揀咧，就係你自己決定咯。譬如你叻嘅，你一早揾到錢嘅。你慢慢好安排得好好嘅，咁其實都 OK。但係如果譬如你話我前半生未夠叻嘅，我而家要繼續揾錢嘅，咁我又要安排得好啲，希望平衡一下咯。咁亦都有啲錯誤嘅觀念嘅。我覺得咧，有啲朋友啦，或者有啲即係客戶咧，佢會覺得有錢就會開心。睇你個知足程度啦，我成日都覺得。佢好多時咧，有時啲男士好搞笑嘅，即係女士都有啦。咁我有啲女朋友啦，佢話佢老公成日講佢就係，等我有錢我就同你去玩啦，等我有錢就開心噶啦，我有錢就最重要噶咁樣。就因為你想我同你多啲時間啊，等我有錢先啦咁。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不停咁去出面工作但係可能咧，到頭來個女士就因為你成日都唔得閒陪佢，就走咗噶啦。你可以咁講嘅，有呢個 case 我都唔少啊，真係。所以現實裏邊咧，其實開心唔係咁簡單。開心除咗錢之外，我相信都有啲嘢需要平衡噶咯。咁同埋咧，即係有啲人好得意嘅，喺我哋讀心理學嗰個角度嚟講咧，咁如果你
揾到錢咧，已經你有基本收入啊，基本開支都能夠 fulfill 到啦。另外你又可以得閒旅下行啦。其實多咗出嚟嘅錢係冇乜特別嘅，係你夠用咪得咯。咁如果當你揾都係講知足嘅問題，真係知足嘅問題。有啲人會覺得有錢係唔會嫌多嘅，但係亦都真去到某個位就要平衡。當你揾到啱啱好夠食夠住，又未有能力去揾多啲嘅時候咧，你係想揾多啲嘅。但係當你揾多啲嘅時候咧，你壓力就會自然增加㗎喎。你有冇留意呢樣嘢？呢個肯定係啦。點解咧？咁你個慾望，你揾到嘅時候，你個慾望就會得一係想二啦。我哋成日都叫做係咪？即係等於啲女仔咁樣咯。我初初攞個包包係咪普普通通啊？大家譬如當下大家青梅竹馬拍拖嗰啲，幾千蚊咁樣幾千蚊多㗎啦。初初拍拖可能讀緊書嘅時候，你買個幾百蚊嘅袋仔俾我，我已經好開心啦，咁樣好知足啦咁。但係當你人一路揾錢嘅時候，或者個女士一路大嘅時候，佢要嘅嘢都唔同啦。可能由一啲中價嘅牌子升到一啲高價嘅牌子，直至到再高價嘅牌子，其實人人都係會咁嘅。甚至乎你住嗰層樓都係㗎。初初3房1廳 OK 㗎，啊2房1廳 OK， 跟住轉個頭我揾到多啲錢，我轉3房啦咁樣，或者甚至乎我要轉 house 啦咁。咁呢個都係因為提升咗呢個生活水平啊嘛。咁呢個係正常嘅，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你提高咗生活水平咧，你嘅壓力就會自然增加。咁你要當中喺你壓力裏邊增加咗嘅時候，可能你個身心嗰個問題啦，到你金錢又會使多啲啦。咁到時你就真係要取個平衡，點樣去將所有嘢去平衡翻。因為我有啲朋友真係事實上咧，佢以前真係一路捱一路搏，到真係差唔多臨近退休時先忽略咗屋企，跟住而家先至識得講話，我而家咩都唔去，咩都唔做。總之留多啲時間，留多啲時間就翻屋企去陪多啲屋企。即係如果即係應該咁講，喺嗰個如果佢能夠再早啲醒覺嘅時候咧，咁就會即係唔好話醒覺啦，即係快啲平衡翻嘅時候就會好啲咯。其實我又覺得有一樣嘢就係話咧，人生由你出世直至到你走嗰日，可能個時間好長，亦都可能個時間好短。其實人都唔同，我話覺得後生去拼搏係應該嘅。因為咧，當你識得去拼搏啦，當你識得去留低啲錢啦，咁你將來生活就會好好多。將來生活呢個一定啦。咁同埋當你已經擁有咗一個基本資產、基本嘅錢，你可以多咗啲時間去同屋企人啦、同你至愛嘅人啦，或者你爸爸媽媽啦、你啲小朋友啦，咁去生活咯。咁我覺得又幾好喎。呢個肯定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錢真正嘅角色，唔係為咗去揾錢咯，嗱應該咁講，係為咗錢係個工具嚟嘅啫，即係為咗揾啲錢翻嚟換一啲嘢咯。嗱，所以你講句啦嚇，即係識得揾錢就識得使先得嘅，或者你肯使先得嘅。如果我見過有啲朋友咧，即係嗰啲真係正式嘅守財奴啊，即係佢揾好多錢翻嚟，但係咧跟住真係好鬼孤寒嘅，又連自己都孤寒埋，又唔捨得使地方度，咁到頭來為咗咩咧？咁嗱，呢樣嘢就我哋唔去評價啦，因為始終都有句啦，錢對每一個人嚟講咧都有啲唔同嘅角色嘅，係咪？有啲人咧就識得動用啲錢去換一啲嘢翻嚟，但係有啲人咧就中意將啲錢擺枕頭底啊，或者甚至乎佢係覺得咁開心啲都冇問題㗎。其實都係為咗人生，都係為咗開心啫嘛。即係美好人生。如果我有一沓錢喺我枕頭底，我覺得舒服啲嘅，舒服開心啲啊，咁冇問題㗎喎。我都好想嘅，即係每日朝頭早呢一沓咁啊喺我身邊度，咁我覺得好開心嘅。即係而家你未足夠嘅錢啦，係嘛？你真係想揾多啲啦。咁揾多啲，大家都係。但係而家我會諗就係揾多啲之餘咧，我會真係取個平衡，睇下點樣去，即係譬如屋企又好，咩都好啦。嗱，其實我覺得咧，錢咧有角色嘅。如果你正確用得好，你就會得到錢最大嘅效用。係第一，我覺得咧，其實錢咧就係衣食住行啦，支持你生活嘅開支啦，支持你想玩嘅生活質素啊，或者你買架車啊，去旅行啊咁樣。仲有一樣嘢係錢咧，更加可以幫助去照顧一啲你嘅至愛親朋啦，譬如啲仔女啊、爹哋媽咪啊咁。其實錢係愛嚟咁樣用。最重要咧，我覺得錢咧。有啲人咧係用時間去揾錢噶嘛，係咪？係。但係我覺得錢係愛嚟買時間。錢係愛嚟買時間。你覺得啱唔啱？錢啊，梗係買唔到時間啦。點解？錢喎，我夠想買翻之前20年嘅青春啦。如果我能夠買得到咧，我諗我老死都買落去。嗱，點解會咁樣講咧？就話當你有錢嘅時候，你換咗啲空餘嘅時間去
做一啲你想做，譬如同屋企人嘅關係上嘅建立啦。你咁用呢樣，個角度你咁樣個角度就有係啦，可以啦。即係我以為你話即係唔該幫我10年啦咁。咁唔會，咁你亦都知道人咧係過咗去嘅時間就過咗去啦。咁真係而家我點樣用有限嘅資源或者有多嘅資源去換嚟一啲新嘢啫嘛。係。咁同埋一樣就係咧，用錢仲有一樣嘢咧，我哋之前嗰幾集都有講到，就係去提升自己嘛。提升自己，例如學習或者係各方面嘅嘢，啱嘅，啱嘅。咁樣你學習多咗啦，你用投資喺自己身上面投資得好，轉個頭你又可以係你學咗啲新嘢，又換嚟啲新嘅價值，咁你可能揾錢嗰方面又會多啲嘅。呢個絕對，但係你都要即係都要肯做先得嘅呢樣嘢，你要識得去做應該咁講。所以咧，其實要用得啱咯啲錢。咪應該係啊，嗱應該咁講，你揾到即係當然啦，你揾到嘅時候，你好多物質啊，或者各方面嘢提升自己，或者係買咗啲你心頭好，梗係開心啦，我都好開心啦。但係當然你都要識得去幫自己去做翻一啲嘢嘅，屋企又好啦，提升自己，因為提升自己呢樣嘢又虛無縹緲。其實我又有上個堂，你都學到嘢，即係你都所以錢咧係真心講，一定。你話重要同唔重要咧，就好難講。係，即係如果你有錢嘅，你識得用嘅咧，就當然非常之好。但係你冇錢。咁啊，當然你一定要揾到錢翻嚟去平衡翻你嘅生活啦。咁如果你有多餘錢，你應該點樣去做咧？其實我覺得有幾個範疇先講過啦，照顧屋企人啦，咁仲要咧錢去買啲時間啦，買啲經歷啦。點解話咧？譬如你旅行啊，旅行都係嘅。或者買一啲嘅你人生咪從未試過嘅，可能去跳傘啊、揸飛機啊。哇！你呢個即係你呢啲，如果你冇錢，你點做咧？係咪？係當然。係嘛？坐下熱氣球啊，海陸空乜都玩齊。做善事又得，乜都得。係啊，咁啊，善事呢 part 就去到再後一步啊，即係你真係要有多餘鬆動，而你又願意去付出，但係亦都真心嗰啲人，就算冇錢都會做善事，我都係覺得好好嘅。好多朋友咧用行動去買啲飯盒去幫人派飯啊。係啊，行動幫手。我覺得呢樣嘢真係好鬼值得嘅，真係。咁所以其實錢真正嘅意義咧，而家知道未？知道啦。即係點啊？即係點？係啊，錢嘅意義啊！錢嘅意義就係你一定要喺最重要嘅情況底下，我突然間口窒窒。係嗱，咁啦，係我都明嘅，因為你而家暫時都唔夠錢使啊嘛。唉，問到我，大家都唔夠啦，點會？我都明啦。其實咧，錢咧就係幫我哋做一個基礎，令到我哋可以人生行得暢順一啲。係啦。咁但係如果要我揀人生嘅意義，我哋人生即係美好人生研究所啊嘛。其實人生嘅意義嘅重要嘅排位咧，我又覺得咁嘅。錢唔係去好前嘅，錢係好後。譬如我覺得最重要係咩咧？就係我個身體同我心靈嘅健康。即係我身體健康，我先可以用到啲錢噶嘛。咁我心靈都要健康嘅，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心靈真係有病啦，咁又用唔到噶咯喎。咁身體就係最重要嘅。係非常之啱。另外一樣嘢就係朋友家人嗰個關係，亦都係重要嘅。咁再加埋咧，我點樣自我成長學習，亦都係其中一塊好重要嘅嘢。都係。仲有咧就係話咧，我會覺得人生係需要有啲意義嘅，即係咧，譬如可能你做一啲嘅善事啊，或者做一啲嘅服務啊，甚至乎可能捐錢與唔捐錢好啦，你喺人生裏面建立一啲意義嘅活動，我又覺得係都重要。但係到最尾其實都要由金錢去支持。咁呢個肯定啱啱我想講呢個問題啦。你上述所講嘅嘢咧，其實都有個金錢嘅支持，但係即係應該咁講。簡單呢個就係話你個錢用喺邊度，同埋用得啱唔啱？所以我覺得錢咧，錢係一個基礎嘅工具，亦都係一個支援你所有你想做嘅嘢一個嘅工具。係啦，都係翻返轉嚟講嗰樣嘢，就係話錢咧係好重要嘅，非常之重要，但係唔係最重要。冇錯啦，咁所以咧，記得你嘅人生先係你嘅主角。係啊，其他嘢就靠你哋自己慢慢探索啦。明白啦，我諗。咁所以錢咧係重要嘅，咁啊大家努力揾錢啊，剩多啲錢，得閒咧嚟美好人生研究所度同我哋一齊傾下偈，係啦，希望大家可以過一個美好人生、豐盛人生，同埋一個安穩快樂嘅人生。好啊，下集再見。多謝大家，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咧，幫我哋分享啦、訂閱啦、讚啦、留言啦，同埋撳埋囉囉，咁啊下一段片咧就會再見大家噶啦。再見大家。好啦，多謝晒，拜拜。Hello， 大家好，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就幫我撳個 like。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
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請你訂閱我哋，撳埋個鐘仔，咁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哋就會知道，同埋會通知你㗎啦。